首先見到 LV，跟住就係維羅納嘅競技場啦。哦，另外歐陽之麗嗰間屋之後，就過橋，而家就上山，好似科倫士咁樣，又睇翻一個遠眺嘅景色，一路行，跨過呢條橋，上買票坐升降機上山頂。唔係啊，我見 Do you need a reception? Yes. Cash 吧。我見俾現金，我俾啊。有10蚊得唔得？拜拜。 Change。一張、兩張、三張。有 change。啊，有幾錢啊？2蚊，8蚊係嘛？係8蚊。好，你搞呢個。哦，Let's go，上山上去吧。一路上山。呢個站得啦。哇，咁快就到啦！還沒到啊？automatic 嗰個。哦，出嚟陣空氣都上到山頂，所謂嘅山頂都好矮嘅，再落多一級，睇嘅風景又好似有啲唔同。建築工人喺度修理屋頂啲瓦仔，呢條河都算清澈嘅喎。好，落咗山。拱廊嘅正中間，有4塊壁畫。Мы находимся прямо под куполом. 進入我哋嘅眼簾，唔少得嘅我哋香港酒樓啊，經過拱門進入。啊！比薩斜塔又在前邊，喺呢度應該謀殺多啲菲林啦。斜塔一路咁斜緊。 OK 啊！比薩舊城開始，主教堂、受洗堂，最終梗係呢個主角啦。斜都唔斜啲斜塔，個個都係擺差唔多嘅 pose。 經過安檢之後，
入到嚟梵蒂岡嘅地方，嗱，有位置，有聖彼得洛大教堂就喺呢度啦。進入有呢個睇緊教堂。無量啫，唔係個人無量，係呢個地方萬神殿裏面一條柱都冇嘅，最經典就係呢度。柱就喺側邊，唔可以話冇，但係整體上係冇。許願，睇下有共願定願，哇！一超入籠。先試頭嗰嘅，都係俾啲海鷗做咗落腳地。